平時有啲簡單嘅食材咧，你要堅持用下，對我哋女人啊加油打氣係好好噶。例如日日食嘅蘋果同埋黃芪啦，攞佢嚟做早餐啊，好窩味噶。呢個習慣咧，我奶奶堅持咗幾廿年噶啦，90幾歲啊，自己行幾公里去買菜煮飯啊，都唔使我哋擔心。嗱，有啲姊妹咧行幾層樓梯啊，都話要唞2次嘅。呢個視頻啊，你真係要認真聽啊！嗱，材料好簡單㗎咋吓，幾片黃芪，一隻蘋果，幾粒紅棗、杞子，一隻雞蛋、麥冬同埋1磚紅糖，可以當下午茶、早餐都係好掂㗎喎。靚女們啊，你就算唔識煮飯啊，一定要學識呢個啊！嗱，因為黃芪咧，佢係植物嘅根部喎，生長時間夠啊，佢啲好嘢先捉㗎。我哋揀到佢啲主根咧，闊度係1隻手指咁大，而且嗰個切面咧一定會有個金井玉蘭菊花心喎，聞落去啊有好香嘅豆青味。如果闊度啊唔夠1隻手指咁闊，聞落咧又冇乜豆味嘅，嗰啲咧就係用尾枝或者分枝嚟切㗎啦。嗱，重點今日我咧係用咗甘肅嘅紅皮黃芪。因為佢喺紅土地嗰度種植㗎，啲微量元素足好多㗎。特別之處咧，佢啲皮係紅紅地㗎嚇，用佢嚟煲湯煲水清甜好多㗎。嗱，因為佢嘅生長環境特殊啊，而家市面上好少見到㗎。我咧專門喺甘肅嗰邊訂翻嚟先有㗎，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蘋果咧，我哋就留皮去心，切佢細細塊，4、5片嘅黃芪。搣咗核嘅紅棗，中意甜嘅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紅糖落去。嗱，如果驚唔受得嘅咧，可以放幾粒麥冬，再倒啲煲滾嘅珠江水，打隻雞蛋落去燉佢半個鐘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燉好咗之後咧，我哋放啲寧夏嘅杞子落去啊，焗一焗咁就食得噶啦。哇，飲落去啊，清清甜甜，有蘋果同埋紅棗嘅清甜喎。黃芪嘅味道喺個口度回甘，真係好正啊！啲蘋果燉完之後食落去軟軟糯糯㗎，記得食埋佢啊！特別係敷多多面膜都覺得冇乜變化，唔化妝都想好似個蘋果咁紅卜卜嘅。呢個視頻你要記得收藏啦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